我哋先將啲蜆加水去沙，我哋可以擺埋一邊，浸佢5分鐘左右啦。而家我哋可以處理薑同埋乾葱，都係切片，將佢切碎啦。勝瓜咧，我哋去皮，然後切咗一條條，去咗個囊佢，切細細粒，咁就容易啲食，同埋爽好啲㗎。粉絲我哋開一包，加啲凍水，放埋一邊，浸軟佢就 OK 㗎啦。所有嘢準備好晒，我哋就開始煮啦。而家我哋可以落少少油，爆香啲乾葱同埋薑。而我哋可以加埋啲冬菜落去，爆香佢。聞到味，慢慢爆得乾身啲，就會香啲㗎啦。而家可以落埋啲勝瓜，我炒多一陣間，炒腍少少，一陣間就好快煮到㗎啦。而家可以落埋啲蜆，準備好少少熱水，我哋而家加落去啦。而家加埋啲雞粉、半茶匙鹽、少少白胡椒粉。撈勻佢煮一陣，加埋啲粉絲落去，而家可以索晒汁，冚蓋煮2分鐘至到3分鐘都 OK 啦。我哋而家睇下佢煮嘅過程啦。大家鍾意啲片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多謝你啊！